重磅介紹，超過1500部經典好戲已經喺 YouTube 粵語長片頻道上架啦，仲唔快啲入嚟睇？記住撳埋右手邊個鐘仔，咁我哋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你㗎啦。阿媽咁耐你仲未翻？入去啦！你打我嘅？打你冇陰功啊你！咩你今年又試留級啦？讀咗2年3年級噶，你知唔知啊你？我唔想㗎。唔想。阿牛，乜你又留級啊？阿嬸咁辛苦供你讀書，要俾你心機至得噶，啊！跟你嬸翻入去啦。再嚟啦！世傑，去街啊？係啊。同我翻入嚟先啦。媽，咩事啫？世傑啊，點解表妹仲未嚟呢？佢嚟做咩啊？我唔願見佢。唉，你咪咁至得㗎。以前我哋又得過人哋唔少嘅恩惠。你死鬼阿爹在生嘅時候，又欠落人哋一筆錢。而家住嘅都係人哋嘅地方，就算應酬下又有乜緊要呢？人哋上個禮拜就約定你喺屋企等佢嘅咯噃。佢啊，一日24小時，要我陪足佢26小時仲啱。我都唔明白，我有乜嘢值得佢咁中意我呢？唉，你都冇解嘅，你以前咪同佢好好嘅咩？嗱，你阿爹在生嘅時候啊，佢伯爺就講過將佢許配俾你嘅啦。以前佢冇咁驕傲啊，而家好似大晒咁，樣樣都要我就佢，咁將來點算啊？唉，你明知自己要靠佢嘅咯，咁咪就下佢咯。咁就得幾多至得㗎？我而家有啲事，去街先，第二節傾。早啲翻嚟啦！喂，福記啊！咩？夠鐘喎，點解你電視機我未開㗎？哦，係咧。係咪呢度㗎？係啊。係呢處咩？嗯。喺邊間房啊？我間。喺呢間啊？嗯。嗱咁啊，你記住咯噃。嗯。我沿路上行監你最緊要斯斯文文。嗯。嚇！你見到佢硬係頂硬，你千祈唔好見到佢隻腳軟喎。喂。嚇？你樣樣都要點住我噃。梗係啦。冇咗你我就變冇太船㗎啦。會啊，頂硬，知嘛？嗯。我喺呢度。匿埋嗰陣。我匿埋呢度。嚇！
變成萬碌變成朝煙啊箭啊！震啊震都係呀冇畫面。仲未嚟呢？美蘭，真係對唔住啦。唔緊要，你飲啲咩啊？唔好啦，好晏㗎啦。如果我唔係同人借影相機啊，我早就嚟咗啦。咁冇相干。啊，傑哥啊，爸爸叫我哋今晚睇大戲啫。好啊，都夠鐘㗎啦喎，我哋去咧。哦。伙計，嚟埋單。姨媽，你話咧？如果咁，我忍無可忍㗎啦。究竟算點啫？你方佢人唔係同咗個美蘭去街嗱？姨媽，點解你話都唔買佢啫？翠萍，佢不過有時美蘭嘅爸爸寫下曲啫。姨媽，你淨係咁講嘅？我知你方佢唔係去咗嗰日嗰樹嗱。好，我去揾佢。有車嚟啊，小心啲啊！嚟行埋啲啦，行埋啲啦！喂！哎呀！快啲起身！哎呀，嚇得我！係咪咧？係咪咧？我叫你行埋啲嘅啦。呢度幾靚噃。係噃，我哋過嗰邊影張相嘅。好啊。嚟啊！來
頭先嗰班人裏邊有一個好似紅線女嘅啫。係幾似㗎？不過紅線女唔喺呢度咧。我夠知佢唔喺度咯，我怕佢指啫嘛。埋啲，快啲！又係同佢喺呢度，好影咗張相俾爸爸睇下至得。傑哥，又有咩事啊？你表妹嚟咗啊！啊？你又嚟呢度做咩啊？哦，呢度係公家地方，你有咩權管我啊？表哥唔使咁嘅。點啊？你自己都唔自量嘅，凡事啊要你情我願至得嘅。而家揾到2個錢，唔好咁沙塵。你唔記得今日，你都記下當初噃。表妹，講説話咧小心啲喎。我哋大家係萍水相逢，過去我有咩對你唔住啊？慢慢你就知。哼！知咩啊？我哋唔好理佢，過嗰邊。係啦。咦？美蘭，乜你哋咁夜至嚟㗎？係啊。阿天任叔啊，你個女嚟揾你噃。哇，美蘭，我以為你同阿細傑唔嚟添。點會咧，爸爸？我哋食飯食得晏啫嘛。而家響咗鑼鼓㗎啦，快啲落去睇啦。細伯，要你咁破費，點好意思啊？乜説話？今晚呢套啊，1年1度現翻來，認真好戲啊！去啦！哦，去啦，爸爸，去啦，傑哥，嚟。去啦！芳姐啊，着嘢啦！月梅啊，我阿嫲話想知道下你嘅家世情形喎，你能否講明一片啊？成哥啊，關於家中嘅情況，我因為年幼不大清楚啦，要問過家務方可詳言噃。咁不如你翻去請阿媽嚟，大家相見啦。係咯，我都好想見下靈壽堂，大家長談一切，好來撮合姻緣啊！好啦，咁我翻去問過我阿媽先啦嚇。咁你快啲翻嚟咯噃。請啊！啟稟老夫人，大少爺已經翻緊嚟啦。係啊，哎呀，阿成，你阿爹翻嚟喎！我爹翻嚟啊！係。拜見娘親。阿嚟，坐低你講啦。安妮，你翻嚟好啦。阿天成啊，快啲拜見阿爹啦！拜見阿爹。哦，阿成我個乖仔啊，咁大個，得啦，起身啦。安妮，你一去咗18年，阿媽都唔知幾掛住你啊！阿媽，夏兒真係不孝啦。我別呢家出呢前就天邊，不經不打過，又18年，心掛牽。喜得今晚人和月兩圓，我漸成又話公，風似定局後，一家恩慶聚見，喜歡天，有幸見親面。乖仔，失下兒孫同聚首，老懷恩惠不勝言啊！更喜我
可以顯貴耀門楣，萬福喜增，人讚善啊！真係安樂晒咯。阿媽，乜啊？啟稟大少爺，巡按大人呂懷良到訪。呂懷良？係。哦，代我迎接。伯母，乖仔，天成，拜見世伯啦。請坐，請坐。安寧兄，我哋一別10多年，有幸故語重逢，喜見府上各位平安，真令我非常咁歡便啊！懷良兄，一別後想必春風得意，步上雲天呢。托賴，自從蝶後起論言，金榜題名登寒煙，官封巡按有威權，奉旨出行隨州縣，心懷節義屢禪端，今宵順道訪故人，何解雙兄不見面？係啦媽，我正想問你啦，點解唔見阿雙兄出嚟呢？嗰隻衰嘢仲問佢做乜嘢啊？佢失節今為任戰俘，沉淪欲海不堪憐啊！我兒一字說邊關，經已逐出家門一二段啊！我趕鬼咗佢扯啦！乜趕咗佢扯啊？係。阿媽，我記得臨去嘅時候，你答應我，話等我翻嚟先至算嘅。點解你要趕咗佢扯呢？哎呀，幾時等得你翻嚟啊？呢啲咁嘅賤人，我見咗佢就眼火爆啦，咁啊梗係趕佢扯啦嘛，留喺度做乜嘢得㗎？係咧，伯母，雙兄唔係咁嘅人嘅，點解你會咁講呢？你仲好講，成日都係你啊！如果你真係要嫁佢嘅，你就以後都冇見啦媽。媽，你真係咁忍心
主意係咁噶啦，媽，樣樣我都可以依從你，但呢件事我點都唔聽你話，我一於係咁做。你咁唔認，唔聽阿媽話係嘛？係咁嘅，不過你哋大家誤會晒嘅啫。大錯鑄成因誤會，因交賢婦別家園。天涯何處覓芳蹤？再會無由空時怨。我心悔當時曾逐夢，自知不孝罪離天。一年一度燕歸來，空後中秋回舊園。阿媽，我對你唔住啦。你哋冇錯，你哋冇對佢唔住，一日都係我衰，一日都係我唔好啫。家庭遭慘咩變咯，傷落卜心酸，自恨糊塗魯莽，趕佢出的家園。今日知錯蘭花空自遠，不應對媳婦太過刻薄尖酸啦。18年來苦了呢隻飄零嘅燕啊，千差萬錯都係我呢個老不呢言啊！唉，家嫂，我對你唔住咯，家嫂，我12分對你唔住咯，家嫂。玉梅，做咩啊？嚇？嘿，你講俾我聽啦，你喊咩得㗎？嚇？成哥，阿媽話唔準我嫁你喎。點解啊？嚇？佢冇講乜嘢理由，不過佢話我如果一定嘅，就叫我以後都唔好見佢面喎。咁都有嘅。去把鸳鸯紛飛取消夢蝶，逼我共你一絕愛實覺心酸。唉，一點之溫暖，好似幽香水那煙，心話愁怨怨，情啊情。愛愛是一苦，憶啊是甜。
成，你都無謂傷感啦。正係婚姻不自由，一朝成慘變。我失賢妻，兒失戀，大家同病都兩心酸。雙兄，陸雙兄，我真係對你唔住。世伯，你大咗叫邊個名嚟啊？就咪叫我個老婆陸雙兄咯。陸雙兄，陸雙兄唔係我阿媽嚟嘅。嚇，係你阿媽？哦，咁你阿爹咧？我阿爹嚇，我咁大個女都未曾見過我阿爹面嘅。不過有陣時我問起我阿媽，我阿媽佢又唔願講，只有流眼淚啫。哦，咁你有幾多歲啊？我17歲㗎啦。啊，咁原來你係我個女嚟。我係你嘅女。當日雙兄佢懷孕離家，我都知道佢滿懷悽怨啊！真係估唔到10幾年後我哋父女相會，我而家真係悲喜難言啊！鐵鞋無覓處，怎知再會都有前言。若非雙兄阻止配聯喎，啊嗰陣兄妹成婚，你話點打算呢？哦，月梅，原來你係我同胞妹㗎。哦，原來你係我親阿哥嚟㗎。陸小姐啊，有人送封信嚟俾你啊！你快啲睇下啦。月梅，李家天成本屬如戲，亦即吾兒。不過當年一段傷心事，不欲告諸吾女兒，望早回頭，無力業海。我看破紅塵，決往藥王庵修行，望勿以我為念。母慈。阿雙兄喺藥王庵削髮為尼，不如我同你而家即刻阻止佢啊！阿成，快啲快啲！去啦！但得家嫂不將前事記啊！我願燒香跪拜謝蒼天啊！沉淪。
生天聖境，至今不忍似。藏法師一心禮懺歸依。雙兄，雙兄，我女你受咗咁多凄涼委屈，我真係對你唔住啦。一切嘅誤會都係由我而起，我個心都唔知幾難過。過去嘅事已經過去咗啦，你哋仲提嚟做咩呢？媽，我哋知錯啦，你同我哋翻去啦。媽，你聽阿哥話，同埋我哋一齊翻去啦。啊，媽，你哋扯板啦！我竟然決心出嫁，你就算點樣嗌都係嗌唔到噶啦。媽，心有愧最難辭，情書係包玉親那次，情書若裏無知真諷刺，令到娘親不願見嬌華兒，令到我負含悲難自抑，令到祖母傷心悔恨遲，一家苦樂係一人，求乞娘親你速轉意。媽，翻去啦，翻去啦，媽。已定明啊，只要睇到不前相交，屈位啊你。唔好啊媽，唔好啊！不必為我憂心，可當親娘意思。雙兄金攀松歸唱序有禮管交孩兒，只恨錯我在當初望慶幸無介18年來，我乜嘢痛苦都受過啦。呢啲咁少嘅事，我仲會介意咩？媽，得你唔介意就好啦。若果你肯歸家團聚，我仲願受杖責又何遲啊？任你講盡萬語千言，都難得我回心轉意㗎。我願佛門攝債，難續罪，未能反報枉為義，有何面目再還家？我亦願借梵公求佛庇。你唔好啊哥，骨肉情深如海洋，萬心靈因你驕兒。欲隨子女返家堂，心內往事仍深難家嫂，阿嫲，你嚟咗啊？係啊係。
家嫂，累你受盡咁多凄涼委屈，都係我唔啱嘅，難為咗你咯，家嫂。婆婆，你千祈唔好咁講啊！起身啦，起身，起身啦！唉，家嫂，以前嘅事邊個錯好，邊個着好，大家都唔好計咯。同我哋翻去吧啦。係啦，媽，同我哋翻去啦。翻去啦，媽。去啦。好啦，乖仔乖女，阿媽同埋你哋一齊翻去啊。相，咁你愛仔愛女，唔使愛我噶啦。雖難得啊，我話妻有情義，兩家有熱情，不盡甜蜜意，凡18載各自懷，恨啊先，今次見開地啦。細伯，而家時候唔早噶啦，早啲翻去休息啦。阿美蘭，我諗你送阿細傑翻去啦。唉，唔使啦，你陪下爸爸啦。阿美蘭，聽日喺美麗都戲院等我啊。哦，再見。哦，再見。阿美蘭啊，你唔好成日要啊細傑為你使錢先得㗎。天佑叔，早唞。哦，再見。哎呀！哎呀！死你！話俾我聽啊，講啦嘛，你今日躝咗喺邊度啊？咁細個細佬哥，話你兩聲就唔好脾氣，躝咗佢。有本事咪翻嚟，你個衰仔！講啦嘛，喺邊度？話啦嘛，講啦，去啦！唔啱，你使乜打我啊？你當我會餓死啊？有本事你就躝出去，你個衰仔！誒，做咩啊？你梗係有曳咧嚇？楊先生，今朝早我話佢兩聲啫，走咗去成日，正話啲翻嚟啫。唔好打啦，唔好打啦，唔好打嚟。阿牛，你咧就本來就好聰明嘅，唔應該喺出邊群名得壞嘅細路，應該聽阿嬸話至得㗎嚇。等我講個故事俾你聽啦。哎，我難受銅槍來毀謗，無鬚滿腹還家堂。低時前因我要向老人查真相。寶公公，嚇？誒，乜你今朝咁早課㗎？係咪啊？係。因為先生唔得閒，咁我早啲翻嚟啫嘛。寶公公啊，我有件事我想問下你。誒，放學翻嚟，快啲去拜候下三娘先。係。唔係咧，我如果唔問你，我唔得安樂嘅咧。係啊，你快啲去拜候下三娘先，有説話慢慢先至講。去啦，乖啊！三娘，我放學翻嚟啦。二郎，你翻嚟啦，起身啦。哦。你今日喺書館背過書未啊？背過啦。咁你背俾我聽下。三娘，我拎嚟我背俾我聽下。哦。我叫你背書擰轉面啊嘛。哦。睇咩啊？擰轉面。哦。背啦。悠悠鹿鳴，食嘢
食嘢，食嘢之平，食嘢之平，食嘢之平，我有。二郎，點解你今日神不守舍咁得㗎？我有嘉賓啊嘛。係，我有嘉賓，我有嘉賓。我有嘉賓。背咧？鼓瑟吹笙啊！鼓瑟吹笙，鼓瑟。背落去咧？背落去，背落去。我叫你背，你叫邊個背啊？我叫你背，你叫邊個背？哈！俾你激死我咯！競將平分盡為任，你只顧係貪玩，何況壓當無心的功夫太多壓當，有過良親前後往路教養。兒郎頭先深深懷着我，良親且莫意凄惶，請聽孩兒來直講。我今朝上學返書房，引聽那銅槍詩若朗，靈金受辱返家堂，只為心神不屬意彷徨，非君懶惰貪玩心放蕩。你啲書友笑你咩啫？佢哋話難怪我孤僻性成，佢笑我有娘生冇娘養咯。佢哋笑你有娘生冇娘養，係頂啦！佢仲話我個親生老母啊，早以後一枝紅杏出東牆添啊！三娘，到底呢件事真唔真㗎？嚇！傻仔，佢哋同你開玩笑啫。點會開玩笑啊？佢哋仲齊口合聲咁講添。三娘，你講俾我聽啦！三娘，你話俾我聽啦！難直講啊，難直講啦，此際何堪談寄望，二娘失得女兒樂，為免愛兒心受創，忍將恨事永心藏，奈何聲聲追問難推託，怎使二郎書怨念，如何自白是彷徨？乖仔，前程休在苦追尋，你痴待學成方在人。仔，你俾啲心機讀書吧啦，過去嘅事何必苦苦追問三娘呢？三娘，點解你知道你都唔講俾我聽啫？嚇！乖仔，心低總明我，內裏有苦況，應要快將往日事直言真相，又在掛心，莫懷惆悵，憤恨滿心腔，哪堪是有肉痛？娘實有苦衷。
願聽機鋒心理屈益異常，又要太空科，為求名狀況，往事妄想天，我心中未放。你配親恩，後事經進步，良無誠實語，老有教子夫，男順冇話意，有冤三娘。唔冤就假㗎啦！二郎，你唔好問呢啲事啦，嗱，快啲俾啲心機讀書啦，啊！哎呀，你真係大膽啦！聖賢嘅書你掉喺地下度嚟，呢啲叫做丟書包啊嘛！喺阿媽面前仲使脾氣添，駁嘴啦係嘛你？執翻佢！讀書有乜用啊？我唔執，我唔執。你真係目無尊長咯噃！等我嚟教訓下你個畜生至得。梗係啦，我唔係你親生仔嘅，人哋嘅仔女點打你都唔會肉赤噶啦。好，我唔打你。你咁中意打人，你唔自己生過嚟打下？呢兩句説話邊個教你講㗎？你估而家我仲好細個啊？唔通兩句説話我都唔會講咩？我自己教自己講嘅。呢兩句説話，好彩你講得快。如果講遲啲，阿媽就更加打錯咗你啦。呢兩句説話，我都講咗好耐添啊！原來你老早就想講㗎啦。係點啊？你個畜生啊！不少二歲教到邊，冷雨刺入我心房，我歷盡艱辛此之將兒嚟教養想什麼堅，識什麼報我為誰辛苦為誰忙，為他受別的災亡，換得滿懷失望意，認得終生怨恨意，賺得珠淚盈，倒不如折斷幾頭唉，此後不再挑燈夜三兩。
斜卑卑係卻嘅是威爺哎呀莫報時詩有動人去朝夜嘅蒼夜看柴靈道山處冇路地處夜裏如夜索走生前呢為夜在塵埃我求樹意嘅郎錯位罷了我哋山，哎呀罷了我哋山咧，我哋山絕我想當日你阿爹葬身洪水，你生母二娘拋下孩兒奪產改嫁，我同阿寶叔兩個人含辛茹苦，撫育孤雛，誰料你呢個不肖孩兒，你長大咗不念劬勞，不思孝義。好啦，為娘從今日起講過，我以後都唔打你，以後都唔鬧你，放你任性縱橫。你係龍就上天，你係蛇就入地。三娘以後一概都唔理係啦。三娘，你唔好啊！三娘，阿三娘，咁你就講錯咗啦。我點樣講錯啊，寶叔？俗語都有話啦，養子就須當教啊！三娘，你唔使咁踎路嘅，等我同你教訓下佢啊！你唔好嬲啊！係阿二郎，乜你咁樣激阿三娘，咁不孝噶嚇？寶公公，我知錯咯。知錯？你知錯仲快啲上去認罪！
咩啊？你睇下三娘，佢咁嬲，咁佢嬲你就唔敢去認錯啦，係嘛？阿二郎唔使驚嘅，我教導法子你，聽住你。嗱，你手拿家法嚇，頂在頭上，你即刻埋喺三娘面前跪響樹。你話三娘啊，三娘，孩兒今日放學回來，有言語冒犯，現有家法啊，放在頭上，望下三娘，你高高舉起，低低放下，打一下猶如打10下，打10下就猶如打100下，打就打在兒身，痛就痛在良心。望求三娘將兒教導，你咁樣講啊？阿三娘唔講話唔打你啊，摸啊你都唔捨得噶。係啦，真係㗎？珍珠都冇咁珍貴。喂，阿二郎啊，如果三娘問你呢幾句説話，邊個教你？我唔話。你千祈唔好話我教你嘅，你話自己口乖講㗎嚇。記得啦。我同你去。三娘在上，孩兒今日放學回來，有言語將三娘冒犯，現有家法，頂在頭上，望三娘高高舉起，輕輕打下，打一下如同10下，打10下如同好似100下咁樣，打在兒身，痛在良心。望下三娘，你將孩兒教導啦。呢啲説話邊個教你講㗎？係我自己講嘅。係咯，阿三娘就咁教導下佢咪就算咯。娘啊，懇請三娘息嘅怒，恕我呢個弱小二郎講，我願替小東人新成法像啊！三娘，阿二郎尚且仲年輕，你輸過佢啦。萬一你錯手將阿二郎打壞，將來又倚靠誰人呢？三娘，三娘，你唔好嬲啦，我知道錯啦，你打我啦，你打我啦。情深似海，可惜是鐵石心腸，和氣寶叔越飄移。你以後勤讀詩書，不負三娘期望。感謝親娘施教話道，孩兒此志永不忘。二娘雖是肉身啊，怎及三娘恩義果？
西橋綠馬畏高堂，若得我兒獻貴耀門楣啊！如夫含心誠不枉。喜見二郎知悔改，三娘教子啊，有義幫。嗱，呢個故事你聽清楚未啊？聽清楚，嬸，我第二次唔講啦，我要聽你話。嗱，以後要乖乖地咯喎，啊！我都要翻過去啦。唔該你啊，楊先生。而家我哋住嘅唔使交租，都係僅可維持啫喎。我睇你都係唔好同美蘭行啦。你嘅環境唔同人嘅，你聽日都係去同表妹解釋下至得㗎啦。要我同佢解釋？梗係啦，萬一佢兩父女反起面上嚟，我哋連屋都冇得住㗎喎，嗰陣咪仲慘。係咁話，你哋瞓啦。花
原來我發夢喎，傑哥，傑哥。你原來不飲不吃落路上，為怕難回音，就為怕遭病貧，佢憂慮無限驚震。牛郎哥，你不必替我擔心，更不必為我驚震。我本來係天上嘅老牛嚟嘅，跟隨你已經夜2載。不久就要返本歸真，我解脫後，你至緊要留起我一雙角，如有急難之時，可以為你消災解困。我去啦，牛郎哥。不離身左右，傷心一旦化煙雲啊！因輸淚眼望流眼，心大悲時還大恨啊！問情可問可嘆，老牛經命運受黏牛角斷人魂，淚灑衣襟難再忍啊！從今心上有仇恨，搔首仰天徒吊問啊，可嘆天心難問，滿報仇魂。可憐廿載相依，一旦生離絕魂啊！到呢個時候，你傷心都係冇謂嘅，抹乾啲眼淚啦。織女，你講得啱，喊都冇謂噶啦。我而家開田，執埋啲嘢，我至翻嚟。你早啲翻嚟食飯。我而家去啦。在人間居住，永感你嘅大德深恩。父母法子，誰敢違抗啊！
子，快些返回天上，否則難保佢哋嘅殘生啊！咁你俾我帶埋兩個仔去啦。唔得，你俾我見一見牛郎啦。都唔得。你哋咁忍心，快啲帶佢去！行！行！行啊！拉佢啊！拉佢去！哦，又係你啊！嘿，天上你就作惡啫噃，人間唔到你惡噶噃，正女躝開，躝開啊！嘿，躝開啊！你正一為虎作倀，在天上阻止我兩個相愛，今日在人間想拆散我大好嘅家庭係嘛？你嘅孽神，你個魔鬼！哎呀，你鬧我魔鬼係嘛？你仲唔走係嘛？唔走點啊？你請咩力？哎呀，天神，你唔好難為佢，我跟你去啦。正女你唔去得噶，正女你唔去得噶。世傑，你做咩啫？世傑，哎呀，乜嘢咁大個仔咁反瞓㗎？跌落地都唔知嘅。阿媽，我發咗個惡夢，夢見牛郎織女俾王母娘娘拆散咗，嗰個雷神仲推咗牛郎落地下添啊！哎呀，你心燥啫。阿媽，我希望你唔好學王母娘娘咁，將我同阿美蘭咁分散就好啦。哎呀，咪咁癲啦！快啲瞓啦！唉，衫都冇換，快啲瞓啦！俗太學溫柔，有如風擺柳，強要男兒為遵守。何堪沒粉啊龍鶯喉，細束紅腰穿金繡，都為救親慈離苦難，免顏偏歡用機謀。此行都唯恐路行藏，時節更防招罪咎。到春堂前需真正，你放開懷抱莫擔憂。失敗成功盡此行，鼓勇上前無退後。乖仔，阿媽唔捨得你嘅，我愛我。咁就係嘅，咁細個離開阿媽咧，梗係凄涼。梅生，呢個係邊個嚟㗎？呢個咪就係嗰個咯。係邊個嚟㗎？咪就係佢咯。佢係邊個嚟？點解你會同埋佢翻嚟嘅？佢就係呢個細佬哥嘅阿媽啦。唉，乖仔，你喺外出混就好啦，你仲帶埋佢翻嚟，唉，你真係，唉。梅生，到底呢個女人同你有咩關係嘅？你講啦。梅生哥啊，到呢個時候醜婦都要見家翁噶啦，講啦嘛，講啦，講啦，你好講咯噃。瑩妹，我錯於此驕之共聚首，心中慚愧望緣由，請你行文發嬲，佢叫做咁嬌本性拗。佢係咩人嚟嘅？同你有咩關係嘅？你講。佢出身喺青樓嘅。佢嘅身世好可憐㗎，我共佢講啦。人緣共結至深有，雙方愛戀亦已久。你同佢識咗好耐㗎啦。係，仔都生咗添啦。哎呀！咁佢有意別處走，要今天解決定去留。佢唔係一定要跟我翻嚟嘅，有錢就可以解決得佢噶啦。
盼望憐憫，慷慨贈金利奉友。決定利奉友，絕對不追究。明日他去，誓不再逗留。可無才欺我，難辭也夠。強作幾千，明知多爭鬥。一於愛也金，好過逢結界一牛。阿少奶，但求你俾40兩黃金我就決意同佢一刀兩斷㗎啦。係咯，盈妹，俾40兩黃金佢啦，打發佢扯把啦。夫婿薄情偷負我，惡如萬箭刺心頭。寧堪金屋暗藏嬌，堪心起容人佔有。好啦，金嬌，呢個仔我唔會要你嘅，只要你肯永遠離開我個丈夫。40兩黃金我俾你，多謝少奶。唉，家嫂，呢個仔係杜家嘅骨肉，我哋一定要翻，千祈唔好俾佢帶扯啊！夏侄寶唔啱咁啦，俾40兩金過佢，咁我哋實行要仔唔要乸，咪由得佢扯咯。哎呀，夫人啊，咁唔得噶，開講都有話，切肉不離皮啊嘛。40兩黃金我就緊要嘅，我仲要抱埋個仔走先得噶。唔得，你仔你又要，錢又要。你要錢就好啦，個仔俾翻我，俾翻我，個仔俾翻我，個仔係我心肝命病嚟嘅，我幾大都要抱起佢扯噶啦。阿媽，咪俾翻佢啦，我嚟做乜嘢啊？我哋又冇人湊，細佬哥啊冇咗個媽，好慘噶，俾佢帶翻扯啦。咁又唔係咁講啦，乖侄，係我哋杜家骨肉嚟噶嘛，點會俾佢帶翻扯嘅啫？我哋無論如何都要翻個仔噶啦。係咧，俾個仔我就唔俾噶啦，若果你要我仔，即係等於要我條命嘅啫。個仔冇咗老母，好陰公噶，大少奶，可憐下啦，大少奶，要仔唔要乸，好陰公啊，大少奶，叫佢可憐下啦。你唔好喊啦，喊到我個心都亂晒咯。你要仔唔要乸，真係冇陰公啊。咁又係嘅，冇陰公，要仔唔要乸，做女人就係好慘噶咯。阿侄寶。算我大膽啲講句嚇，男人啊多數有三妻二妾啦，唔啱準佢入宮，好嘛？係啊，家嫂，咁就免治杜家嘅骨肉流出外啦，好嘛，家嫂？好啦，嚇，盈妹，不因你被人遺棄，彼此都同屬女馬戶。好啦，我一於准你入宮，登念在你剃道門有效。盈妹，我對他並無真愛噶，你切不可憐惜挽留，一於贈他金錢，使他從速遠走。盈妹，呢啲咁嘅清流人，點俾得佢入宮啊？俾錢佢扯把啦，快啲啦！既有今日，又何必當初啊？你而家唔喜歡佢啦咩？但係我偏偏喜歡佢噃，我係要收留佢入宮。幾時輪到你講説話？行開，行開啦嘛，行開呀！唉，好咯，難得家嫂你寬宏大量，阿金嬌，快啲叩頭啦！阿玉健，快啲嚟到抱住個仔嚟。今日你坐先，家嫂你坐，你坐先你。拜見安人我，拜見安人。嗱，從今日起你就係我哋杜家人啦，要聽阿大少奶話至緊要啊！大還大，細還細，要一團和氣啊！快啲拜見大少奶斟茶啦！阿哥，少奶講個名你啦。斟茶嚟。哦，嚟。拜見大少奶喎。敬茶啦，敬茶啦。
真好，飲杯大少奶茶啦。家嫂改個名俾佢啦。佢唔係有個名叫做金嬌嘅？呢個名都幾好聽，就叫翻金嬌啦。金嬌，到底你同梅生係點樣相識㗎？點解你明知佢有家室，你都肯嫁佢呢？係，我喺青樓嗰陣時識佢噶啦。佢又呃我，又話冇老婆嘅，甜言蜜語咁嚟氹我。大少奶你知啦，女人有心軟噶嘛，俾佢威下我咪跟咗佢啦。嗱，大少奶，嗰40兩我一定要攞嚟揸手噶。你知啦，啲男人嘅嘢冇本心嘅，將來拋棄我都有份揸手啊嘛。係你講得啱嘅，金嬌。梅生呢個人都真係冇本心噶啦。好，我同情你，嗰40兩金，我俾你。多謝啊，大少奶。你起身，從事歸宗，我哋為你有。大少奶，我入去啦。認妹，你唔帶得我入房啊！哎呀，認妹，呢回龍口反絕咯。設計騙妻新嘅撩手啊，反為自野優。故話人雖是女裝，但也可伴紅袖。更恐氣欲人，拋香來賣油。遺恨我妻向他入房時候，真覺擔受啊！一身安樂晒。好啦，阿玉兒，快啲抱翻個孫嚟俾我。乖孫啊，哎呀！阿姑爺居然敢納妾，等我翻話俾阿少爺知。我有辦法令到表妹憎恨我。咩辦法啊？我哋今日睇嗰套戲，蘇少棠扮女人詐癲立風，呃咗白雪仙40兩銀，佢救個老母嘅。咁我咪可以今晚嚟咧，我就可以係嘛？羊貓翻嚟啦！哎呀，好啦好啦，快啲，安樂晒啦！快啲。而家點啊嚇？佢點啊？點解忽然之間會咁㗎？真係陰公咯！慘啦，把到我手仔，唉！你頭先去邊度嚟啊？翠萍啊嘛，佢先話要揾你翠萍，而家揾俾你啊！翠萍，快啲嚟！翠萍，翠萍，快啲嚟啊！世傑，陰公世傑。你係邊個啊？嚇！你係翠萍啊？誒，行開！唔該，謝一謝嚇，謝一謝。誒，開標，都唔掟到你。翠萍，我睇佢真係癲咗喎。係咯，爸爸，不如我哋走啦。唔好走住，等我同佢阿媽講清楚至得嘅。喂，你個仔直情係癲咗嘅啦！嗱，佢見到阿翠萍都係咁掟嘅，咁你仲話佢日日掛住阿翠萍？我無論如何唔俾佢嫁你個仔㗎。另外你欠我嘅錢咧，就分期還嘅啫。屋住要即刻搬，如果你唔搬咧，我就去檢察局報，話你係個癲仔。千祈唔好啊！我就得呢粒仔嘅咋。爸爸，我哋走啦！呢啲咁嘅衰人啊，我嫁豬嫁狗都唔嫁佢啊！好，嗱，你記得啊，你即刻要搬啊！對人得你粒仔，估唔到你會變成咁。家母，邊啊？你嚟咗？係啊，爸爸，呢個就係世傑嘅媽媽啦。世傑，你咪咁咧？世傑，嗱，
俾翻你。美蘭，世傑，爸，如果我真係癲咗咩？咁你搞咩鬼啊？啊，兒生，你坐啦，三婆坐啦，坐啦，你坐啦。啲任叔坐啦，阿嫲坐啦。你坐。媽，關於翠萍嘅事，如果唔係啊，我真係會癲㗎。美蘭，先頭聽到我哋話咧，佢竟然唔肯嫁我咯。到底你想點啊？啊，伯母，總之佢就係做戲嘅啫。我唔係咁樣，點擺脱得翠萍嘅婚事啊？